性難移。點解你要做呢個？你結婚8年，都要俾啲驚喜對方㗎。分手唔啱離婚嘅。你覺得我應該點做好啊？LG G6 發燒煙馬嘉烈與大衛系列前度。TVB 同 Lotte 聯播嘅新聞節目啦，其實咁咧就為咗陳同林子健嘅事件咧，好耐人尋味㗎。佢報稱上個禮拜四喺油麻地被內地人員擄走，咁傳真社查翻閉路電視嘅畫面，咁顯示咧佢曾經喺當日下晝大約5點半出現，但係咧大約3分鐘嘅路程咧就係自己一個人嘅。係啊，都未見咧佢被人擄走，而出沒時間亦都較佢報稱大約4點。被擄嘅較為遲，林子健就否認係表姐入面嘅男人，形容係匪夷所思、騙錢為實。不過佢凌晨咧就係因為遇到公務人員被捕㗎，至於佢腳上面嘅釘書釘嘅傷勢咧，警方就話都冇安排法醫去檢驗嘅。不過都帶大家跟進住呢單事件，而家交俾專門9週進講嘅天氣。大家早晨，歡迎收睇星期5朝早嘅天氣報告，我係沈志泰。你可能都會感受到呢1-2日咧都係一個熱辣辣嘅夏日嚟嘅喎。嗱，一朝早咧先帶大家咧去學小睇睇，咁我哋見到咧陽光咧就已經相當之唔錯㗎啦。嗱，如果睇翻咧大範圍嘅衛星雲圖，就可以見到，其實華南沿岸地區咧就受咗一個高壓高壓脊咧所覆蓋㗎，咁所以見到咧雲嘅咧都係偏少，咁而且咧日間嘅天氣咧都係比較熱㗎。嗱，我哋先睇睇今日嘅天氣預測。我哋預測咧就會係大熱天晴，不過大家又留意咧，朝早咧部分地區咧就會有啲驟雨㗎，而日間咧就係天氣酷熱，最高嘅氣温咧大概咧就係33度。咁提醒翻大家咧，酷熱天氣警告咧而家咧就係生效緊㗎。咁如果大家咧認識一啲獨居嘅長者咧，或者係長期嘅患者咧，記住要多啲關心佢哋啦。嗱，風力方面咧就係吹和緩嘅西南風。但係呢個好天嘅日子會到幾時咧？我哋睇一睇啲現象面積啦。咁我哋見到咧，副熱帶高壓脊咧係聽日咧會繼續咧支持住到中國嘅東南部㗎。咁亦都今個禮拜嘅後期咧先至會稍為減嘅。咁所以睇翻預測嗰方面啦，我哋預測咧聽日咧就仍然咧